Hello，又係我哋的叮當室，今日要開嘅係1:4超人係 Sideshow 出嘅標像，大標像，咁就係一個好經典嘅一個超人嘅1:4標像啦，咁就1500隻， 49.5 cm 高嘅一個標像。你冇記錯喎？冇，一陣你記錯咗，冇嘢啱啱先。我幫你大方放低先。咁就係講阿 Ken 準備除衫變超人嗰個動作啦，咁就係睇唔就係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去開箱啦。 Go， 親親。喺呢度啦，呢個盒咧就係一個電話亭，咁超人紅衫仔電話亭啦，咁就哇！你肥咗啊！咁樣睇，咁大咯喎。係啊，咁嚟啦。係正面，跟住佢每一面都係真係嗰一面啦，就係咁。係就係咁。咁我哋而家開箱啦。OK，見到。地台，呢個係手頭，你戴帽嘅頭，你講啲大家都知嘅嘢。同埋話手身、衫、呔、恤衫、褲，皮鞋。咁佢開完箱就係咁樣嘅，冇錯，砌咯喂。砌咯喂，哇咁樣，係喎。好，咁就開完啦，咁就係一隻標像。唔該你。咁佢出邊呢啲咧，真係布嚟嘅，係可以，好似係可以除嘅，因為我頭先見佢入邊係隻手都係超人入邊雪嘅手嘅，咁但係佢係分開嘅咯，即係佢個袖咧係連隻手，跟住係斷開咗嘅咯。個袖唔係連埋條恤。係啊，冇錯。咁我就冇費事拆，我驚拆咗唔着嘛。咁條褲都係全部都係布嘅，咁就入邊就係樹脂做嘅。咁個頭咧，我哋就揀咗呢個戴帽嘅頭。因為佢呢個造型係變緊嘅時候，所以其實應該係會 match。係咯，即係特別啲咯，佢全部都係普通嗰個頭咁樣嘅，我覺得做得幾靚。你睇啲水，我啱啱先至講完，又係呢個水。呢度都濕濕地嘅，好似真係水咁嘅。哇！
過唔去啦呢個感覺。啲水啲水啱啱講，你話濕嘅，以為真係濕。係喎，跟住我就俾人抌咗上去啦，唔係俾人係俾佢。咁個地台都做得 OK 嘅，有個蝦蟹球嘅。佢個地台都係佢 logo。係個形象就係佢個 logo 嗰個形狀，咁就比我想象中細嘅，因為呢個係1:4。應該仲要大啲嘅。係咯，我就話唔知，咁反正係1:4啊。等陣先，攞部手機嚟睇下先。我記得係1:4，唔係講咗咁耐都。個頭盔好大，睇睇啫。我記得係啊，冇理由喎。呢個價錢都係1:4嘅價錢。稍後片刻。請稍後片刻。係咯，1:4嘅。好啦，咁就咁啦。1:4。有啲水啦，有啲水啦，呢個做得好似真係水。幾仔細啦，特登淺咗笪水出嚟，踩咗。做咩會幫佢又？你想睇下入邊係咪真係？呢個係黑色，即係唔可以除㗎。嚇？呢條褲唔除得嘅。除咗佢黑色嘅，佢可以除，咁但係呢度係黑色嘅嘛。我即係成隻腳都係黑色。佢入邊應該都係黑色嘅。係咩？好啦，睇唔到啦。我咁唔係咁樣先。你明嘅？唔係啊，明了。唔係，因為佢個皮帶喺呢個位，正常人睇咧就應該會係咁樣睇。我唔係嗰個意思，我真係唔係嗰個意思。我咩意思？明嘅。OK。明了。咁就大家明嘅。係黑色嘅，驗證過係黑色嘅。就係咁啦。我想問呢個係咩嚟㗎？香港咯。唔係啊，呢個字啊。佢嗰個城市咯，大都會嗰英文。因為我啱啱咧，我問咗話呢個究竟係咩嚟咯？因為我話係咪都係變咗一半嘅磚咯？磚會變。咩？佢變緊？我點知啫？佢變嘅，即係除咗件衫，跟住就係咁。佢佢係縮着喺入邊㗎嘛。佢變完之後係咪個升天？跑，跟住除晒就飛出去。就係咁。佢未整好㗎，你睇下佢用啲水泥啦，佢仲未冚到啲磚度。係喎。好啦。好，今日嚟到呢度啦。今日嚟到呢度啦。中意就俾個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。開埋條啦。咁下次會係？下次就算。下次係咩？下次。你仲有兩隻未開嘛？兩隻係細嘅。唔係，仲有坦丁個歌。仲有咧？仲有仲有1:6嘅超人同蝙蝠。我哋仲有3隻。但係超人同蝙蝠一齊開嘅一批。㗎啦。好，咁就今日到呢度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